大家好啊，我係老友啊，好耐冇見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啲玉石啊。咁玉石有咩分享呢？就係我哋身外之物，係咪？玉石就係身外之物。喺玉石呢，好多人都戴啊，戴翡翠啊，戴各種飾物啊。其實戴呢樣嘢咁對自己有咩影響呢？或者對自己有咩改變呢？有冇用呢？其實有冇用呢？見仁見智啦。你話有用咪有用咯，冇用咪冇用啦，係咪？即係各人身外嘅嘢，所接受身外嘅嘢嗰一種睇法或者改變啊。有啲人有改變，有啲人冇改變啊。即係你戴呢樣嘢咧，有啲係有影響，有啲係冇影響嘅。即係因人而異啦，嗰啲嘢唔一定係掂水嘅，係咪先？你戴住佢要潤你咩？係咪？潤到你肥肥白白咩啊？嗰啲都唔一定嘅嗬，因人而異咯嗬。即係你受得佢。你受得佢恩惠嘅，咁咪潤你啦；你受唔到恩惠嘅，佢都裂埋添啊，係咪？都裂埋添啊，係咪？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啲咩咧？分享嗰啲 bell 嗰啲字啊，嗰啲字有咩用通常咧，我哋整玉石咧，整個睇個有樣嘅係咪？男戴觀音，女戴佛咁啊，因為你戴住佢咁樣，通常咧佢嘅雕刻嗰個玉嘅雕刻咧就係整一個咁嘅模即係個樣出嚟啦嚇，個面啦嚇，整個面出嚟嘅。但係有好多會都有好少係整個字出嚟，係咪？呢個係雙面佛係我自己設計嘅，雙面佛係我自己設計嘅。咁咧。嗰條繩咧，都係我自己設計嘅，加個佛仔落去咁啊，即係有相啦，有字啦，係咪？即係咧，嗰啲一睇落去你好清晰，嗰啲咪就係佛啦，係咪？係好清晰嘅。咁以前啲人咧就係中意，或者依家啲人都好中意整個觀音像或者佛像喺度，係咪？即係人哋一睇就知道，呢個係咩啊？我哋戴緊咩啊？咁啊，一睇就知道啦。咁玉石咧，咁好多人都話你哋戴住嗰啲嘢咁嘅嘢啊，對自己有冇嗰個改變啊，或者有冇用啊咁咯嗬？咁通常人哋都話你戴條金鏈手瓜咁粗，咁有咩用啊？有冇用先得㗎？拜金主義或者咩咁啊話你啊，跟住你又唔開心係咪？其實咁有冇用咧？嗬，其實所有我哋身外嗰啲身外嗰啲物質身外嘅嘢都係對你自己有用嘅喎，可以肯定係有用好少話你身外嘅嘢對你係冇作用、冇反應、冇作用係咪？其實係有作用嘅大多數有作用。你話有啲冇作用咧都有都係有，但係好少話冇作用，係咪？你一日24小時咁你有時瞓着咗，你話冇作用啫，好似你擺條靚女喺你面前你又冇作用係咪？但係你係咪嘛？所以咧有作用係好少機會。有啲人咧個思想咧就唔受你外邊嘅嘢影響，咁冇作用啦，係嘛？但係大多數嚟講咧係有作用嘅點解咁講咧你睇孟母三遷係咪？即係孟子嘅母親為咗佢個仔個前途而搬咗3個地方即係佢住嘅個地方唔啱佢個仔嗰個發展咁又搬。搬去另一個地方嗰度有學校喎，OK 喎，咁啱晒我個仔翻學喎，咁啱啦係咪？孟母三遷就係咁樣嚟嘅。所以外在嘅事、外在嘅物質、外在嘅嘢咧，係對我哋係有起作用嘅。咁你啲老人家老咗咁你就搬個老嘅地方住咁你咪有用啦係咪？因為佢靜嘛係咪？適合啲老人家居住嘛係嘛？所以外在嘅物質係對自己係有反應有作用嘅如果你話冇作用嗰啲係有好渺小即係咧嗰啲係即係點講咧？嗰啲係有經過好高修為嗰啲人咧，可能會忍得住忍得住你誘惑係咪？即係你哇即係你又去一間酒樓你聞到啲香味咁哇！但係你無動於衷咁你咪哇！你係高人啦係咪？通常咧通常我哋嗰啲入去啲酒樓咧，會聞到啲好香嘅菜式味嗰啲菜個嗰啲一入去嗰個
食嘅地方咧就聞到啲香味就流口水㗎啦嚇。但係有啲人咧冇反應嘅，就係嗰啲係特種人啊！你唔好同我講特種人啊，就好似點講啊？就好似有人以前話你都啲人咧練武術咧咪冇用嘅咁樣，突然間你又講你睇下Jackie Chan幾勁咁咧，喂你唔好講啲特別嘅人，有冇講特別嗰啲啊？咁你嚟搏，你想搏我咁樣肯定搏得到我啊嘛！欲加之罪，何患無辭？你想講贏人哋，肯定揾到理由嘅，係咪？所以咧，我哋唔好駁嘴啊，聽股都冇駁股啊！咁都再講翻呢個物質咯喎，物質咧對人係有影響嘅，對人有影響嘅。咁當然啦，你話對有好嘅影響，有唔好嘅影響啊嘛，係咪先？話你陀住呢嚿嘢咁重咁，梗有影響啦，係咪先？但係佢就即係咁好過就係話咧，你陀住佢，你同佢咧你同呢個能量咧有增加、有接觸、有靈性，係咪？係咪？即係咧佛家嗰啲嘢咧就係講求思想上嘅即係你個人叻啲，諗多啲嘢㗎就係影響你嘅思想，你嘅思想精明好多叻啲，咁你咪就係一種影響啦，係咪？但係你話好重喎，因為我一把年紀陀住好重喎，咁你可以選擇啲細啲輕啲嘅，咁咪帶住佢啊。但係咧我哋以前帶呢種佛像咧，就係話咧點解中意有像咧即係佛教講嘅就係咧我哋要破咗呢個色相要去咗呢個色相無相有無法係咪？又有法係咪？好複雜咁因為點解而家有好多人戴咧係有個相喺度嘅咧？有相咧，點解唔係無相咧？有相咧就係話你印一個樣佛像個樣喺度咧，你咪知道佢就係咩如來佛啦或者彌勒佛啦，咁你可以一睇就睇到啊嘛，即係好 easy to understand，OK？就你一睇下個碌就 OK 啦，就係啦所以呢啲都係屬於大眾嘅屬於大眾化嘅嘢但係點解有啲人係中意呢啲咧？呢啲係屬於一個字體係咪？即係代表某樣嘢有種靈性嘅嘢，代表某樣嘢。我哋要識字先得㗎喎，係咪？你唔識字嘅，你啱出世嘅 BB 你又睇唔明呢個係咩，係咪先？又或者即係屬於佢係一種進步少少嘅，你要識佢係咪？你要理解呢個字。有啲外國人唔識呢個係咩字嘅喎，係咪先？咁 Buddha 咁英文嘅嘢寫英文嘅，但係有啲中國人有啲唔識字嘅又唔識佢嘅喎，係咪？所以我哋要高層次啲嘅，要去理解，用心去理解佢嘅。所以呢隻咧就係比較啲信佛信即係信嗰樣嘢嗰啲人咧就中意帶啲字嘅咁通常人哋話陀出嚟咧，喂，哇老友哇阿友哥你做咩帶啲帶嘅有字嘅咁特別嘅咁係我唔係即係人哋話你陀嚿玉陀嚿翡翠喎，靚唔靚咧？我唔係講靚唔靚嘅，唔係講你陀玉帶玉或者帶翡翠我係帶佛牌 ，OK？ 帶住呢個佛牌就唔係講帶玉帶翡翠即係即係唔理佢話係乜嘢或者銀嘅或者金嘅都好啦佢係 bell 即係一個字都 OK 噶啦所以就係話咧講求一個高一級啲嘅高一級啲嘅理解明嘛？高一級啲嘅理解就係佢係一個字至於點解個字會好啲咧我認同佢大字嘅佛牌會好啲咧。依家咧有啲科學家或者物理學家去研究呢樣嘢去研究呢樣嘢點解字係好啲咧咁大家知道你呢個圓咕碌碌嘅一隻鴨嘅鴨心做出嚟嘅圓嘅咁以前啲人咧講平安扣即係圓嘅平安扣咁你啲玉咧翡翠咩啦咁我哋有幾千年嘅歷史啦咁點解要話佢
物質啊，呢個肉啊，即係對我哋有咩影響咧？即係其實你話影響咧係一種文化嘅傳承啊，文化嘅傳承啊，平安球就係你帶住佢咧，心安理得係咪？圓嘅點解圓嘅唔四方嘅咧？係嘛？因為圓咧就係要了解我哋中國文化，就係喜歡係圓咕碌碌係咪？係嘛？有思想精神嘅，我啲頭都係圓噶嘛係咪？圓咧就係代表天上係咪？天上咧就係一種思想，係向上嘅能量，向上嘅能量。我哋要識諗嘢係咪？識諗嘢，做人要圓滑啲，所以咪就係圓咕碌碌啦係咪？咁咪帶住平安球啦，唔係帶住佢嗰嚿翡翠護住你喎，唔好有嘢揼落嚟擋住啊！唔係嗰啲護住你喎，係你一種思想修為嚟喎思想上嘅改變，思想上嘅進步係咪？係唔係話拜金主義、拜翡翠主義啊？唔係呢啲醒目啲，與時俱進係咪？即係咧，以前啲古人咧有學識有學問嗰啲古人咧，就係中意馱住嗰啲平安扣玉翡翠咁樣馱住佢嘅就係一種我哋一種時空嘅穿梭，一種contract 亦都接觸啦 ，OK， 所以咧就咧再講翻咧，頭先因為你頭先講咧就係話咧我老友中意係呢啲係有字體嘅啦字體咧有啲係梵文，即係西藏嗰邊嗰啲文字或者咩即係一種文字咯有啲物理學家有咩研究，即係研究到因為嗰啲有啲小朋友咧有一種咩嘅能力咧，佢用手指摸咧，佢可以有啲有啲新嘅發現就好似咧就係話，當你有一種超能力嘅時候咧，你可以摸到有啲特別嘅嘢但係一般嘅字咧。一般嘅我你他或者你個名咁，即係摸係摸得到咧，但係咧摸出嚟咧就係一個字嚟嘅但係咧呢個特別呢個佛字咧摸咧係一種光線一種光係冇即係睇到啲特別嘅嘢特別嘅嘢但係點特別法咧？其實咧就係話唔需要講一點特別法，即係與眾不同就咁得㗎啦與眾不同所以我中意嗰啲字體嘅雕刻嗰啲玉石即係依家係一種新嘅發現就唔同以前就係話咧雕刻咧就係一個像係咪？你雕個木咁，你咪雕個像出嚟啦，係咪？觀音像女士嚟嘅就係女士啦，男士就男士咁，係嘛？即係好於是咁樣，你去知道呢個係男嘅還係女性嘅咁，或者你係觀音還係咧彌勒佛咧咁你睇就知道係咪？好易明白，好易於是咁樣去知道呢個有一個樣喺度嘅點解咁多呢啲就係因為方便人哋知道明白方便明白方便知道點解你個名要寫個字咧？係咪寫個字咧？寫個字就係方便所有個人知道你叫咩名嘛，係咪？譬如你老友咁寫個字老友咁你咪啲講國語嗰啲人咪知道你係老友咁咁你廣東人知道你係老友咁咪老友啦，係咪？潮州人或者咩人客家人知道你老友咁，你又係種即係你唔識講客家話，你話佢咪識講，咪稱呼你啦，係咪？即係可以明白，係咪？好易明白，用字用一個標一個字去代表某樣物質某樣嘢，咁你咪可以於是咁樣去明白所以以前雕刻咧只不過係現代依家都係好多人中意雕一個形象，係咪？去代表某樣嘢，唔係用一個字，唔係用一個咁嘅字，係咪？
嘅雙面佛去代表某樣嘢。但係咧，如果你係深入啲去接觸呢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呢個字係好啲咯。所以講翻咧嗰個心安咯喎，心安其實你真係話你圓嘅係咪？以前我哋中意鋤嗰啲平安扣係咪？即係戴嗰啲平安扣嗰啲，就係講求你一種心靈嘅上個安慰，即係一種嘅叫安心啦啊！心安又好安心咯，都係一個意思啫嚇。但係咧依家買肉咧我覺得咧要買都買啲新嘅新嘅就係你自己去一心一意去攞嗰隻嚿石頭攞一嚿原石係咪？跟住咧打磨 polish 打啦咁打晒嗰啲雜質，跟住咧畫一嚿靚嘅完美嘅咪去做出嚟係咪？就唔係去買嗰啲 second hand 嗰啲，即係人哋用過帶過嚟嗰啲，你帶咗之後咪就係好似覺得唔係幾咩咁係咪？就等於你即係點講咧？即係你去街市買啲二手嘅嗰啲，咁買衫褲因為你一般好少人買二手嘅啫係咪？即係除咗啲外來嗰啲勞工啊嘛，因為通常咧你要買啲新嘅係咪着安心啊嘛，因為咁冇理由你買對二手鞋，因為你有香港腳咁就戴咗着咗鞋咁啊弊啦係咪？即係你梗要買鞋買對新㗎嘛，你着得安心啊嘛係咪？所以我覺得咧大家帶肉咩即係要帶啲安心嘅肉安心嘅肉就係最好啦，就係要新嘅，要買新肉，要買新嘅做出嚟嘅。即係我建議係咁帶呢樣嘢咧就講求心安心係咪？帶得健康開心咁就係同大家分享咁多即係關於個玉石，依家現代嘅玉石嗰個製作係有幾多種就係有一種咧就係都係有上係咪？都係圓嘅又即係你中意整圓嘅或者整方形嘅係咪？或者半方形半圓嘅，或者有字嘅或者無字嘅有好多種嘅係咪？有好多種，但係通常咧就係話咧就係有兩種有一種特別嘅好特別嘅就係字體字體嘅。我今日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個字體嘅啫其實字體唔單止係一個佛字或者有啲藏文觀世音菩薩觀音都有名嘅喎，有寫喺呢度喎。但係我哋嗰啲型啲嘅係啲梵文嘅講梵文嘅就唔係講中文嘅唔係講中文嘅，即係梵文或者藏文嗰啲比較靚仔啲嘅帶落去，就其實都係一個意思即係對表某一個人係咪？即係有孖生姊妹係咪？你都分開大細啦係咪？孖生姊妹你叫名係咪？你係嘛？你中意譬如咁你中意一個大或者細嘅咧，個細叫咩名啦？咁有名㗎嘛係咪？你梗係要寫個名清清楚楚嘛係咪？清清楚楚咁就嗌過嚟我哋去行街睇戲啦，咁啲係咪要安心嘛？叫錯名認錯人唔掂㗎嘛係咪先？認錯人去行街唔掂㗎喎係咪先？有頭髮就係你阿媽咁叫，唔有人得㗎喎係咪？一定要清清楚楚係咪？即係有個字喺度嘅嗰啲係最好啲好，多謝大家